假設係咁咯喎，得生梵天，記唔記得《長阿含經》我哋話《世記經》裏邊講過噶嘛？初生梵天嗰個佢就自己會話啦，我自有永有嘅，我係一切世間之父，咁樣講啦，係咪？好啦，然後後尾再生嘅嗰啲梵天會有點講啊？係啦，呢個大佬嚟喎，佢出現先喎，冇人做佢嘅，一定係佢做我哋出嚟。咁其實呢種係咪已經係一種嘅惑無明？佢唔知道，佢唔知道有緣起啊！佢知道以為有一個嘅主宰喺度。好啦，故此呢一類咁樣嘅眾生喺光陰天福盡，然後啦投生去梵天，又或者喺光陰天福盡嘅時候離人間。當佢喺人間見到嗰啲地味、地皮、地膚嘅時候，因為佢嘅愛着係未能夠破除，因為佢惑未能夠破除啊嘛。咁故此佢就會攞嚟食，再產生粗重嘅味着。